逃犯定係警察？有冇得去鍛鍊一下先㗎？有冇得入監獄？等陣我有啲唔太熟悉按鈕。咩係警察？成功越獄，有架車有架車。黃之後你去開。哦，好上車。喂，黃之後，你個皮膚突咗出嚟個車度啊！落車啦，咁快！開門見山，買槍。我冇錢。我有兩個車，阿爸我有兩個槍。有免費嘅滑翔機喎，去唔去拎啊？哦，係喎係喎係喎，等陣我依家好卡，我依家好。哦，拎到啦拎到啦。哎哎哎哎哎哎哎！大佬警察嚟啦！算啦你唔係喐你唔係喐，我入咗嚟啦好走。誒，跟啲子彈邊度拎啊？哦，冇限牙子彈。我哋係咪喺度轉圈啊？哦。飛 what what what？ 哦，你係咪用咗火箭燃料啊？唔早講。哦，咁冇嘢咯。係咪免費㗎 VIP？ 我話 VIP 用火箭燃料係咪免費嘅？哦。我睇到睇邊度啊？我揀呢個車，然後呢，打爆佢啊！子彈唔係有限，子彈有限㗎。到閂門啦！我跌咗落嚟啊！唔知邊個蠢人開咗閂門。唔使接我啦。
我而家行路過去。嗯，我有免費嘅喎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喺邊度啊？哇，死咗！我開咗降落傘咯喎。我唔知我而家喺邊啊。應該叫李彥章嚟玩啊嘛。我都見到白色點。我見到你咯。白色點係白色點。我見到你哋啦，好近啦，好近啦，我哋好近啦。OK，睇到啦，睇到啦，睇到啦，真係睇到啦。Hello，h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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llo。哎呀，嗯，算啦，唔使理我架車啦。3N16，新城銀行開張啦喎，唔早講。點解啊？佢去邊啊？我嚟。你去邊啊又？我都未上你講車。射邊個就射邊個。坐唔到。我坐啊？What？冇地方坐喎。係係啊。啊。好神奇啊！第一次坐喺人哋架車度，係咪企喺人哋架車度？冇嘢冇嘢，我玩 Obby 好叻嘅。跌咗。唔知。冇嘢冇嘢冇嘢。我識射，我識射。有時我都係搭車咯。罪犯追警察，好合理啊！我唔使攞，我喺度去緊你哋嗰度啊！我見到你哋啦，hello hello。3點你話有車啊？有車㗎。我知道。因為3點就冇乜車。
其實我已經冇晒槍啦，我得把槍咋。我知我冇晒嘢啊。朱古力真係香。有槍咧？我去攞呢句嘢先。要唔要成為警察啊？我諗啲人冇咗嘅。你揸過嚟先啦。我冇跳啊！我上啦。咁咪開咯。都喺度咯。即係我死咗啦。我都死咗。好突然就死咗。打遊戲啦。可以揸車噶。咁你揸架車。等下我做警察，我做警察。警察一堆好嘢啊！我開直升機嚟接你哋。你哋喺邊啊？你哋依家喺邊？我依家過去。我拎咗啲好勁嘅裝備過去咯。喺邊啊？咪晒上面個直升機啊！上面個直升機我㗎。可以。係我拎個警棍。我好冇存在感啊！整好。
我去緊油站咧，你哋幾個咪射直升機啊？哦好。我唔使啊！我依家揸緊直升機啊！我依家喺中心地圖中間。哦，你唔使理我。你哋架車係咪橙色㗎？我見到你哋係黃色架車啊嘛。係咪黃色車？你哋唔使接我咯。Hello，係咪有車？你哋講你哋喺邊咯？喺監獄啊？你冇咁啊！拉就2分鐘。你哋喺邊？使唔使我去搶運抄車？我又唔係囚犯喎，依家。你哋喺監獄係咪？查電好。一直查。有2分鐘。你先等埋我哥未嚟到喎。我哥都未嚟到。我估計我望到你喺邊，我依家喺你我哥哋嘅喺上方。你快啲！我睇到架橙色車啊嘛。我做乜唔接我阿哥啊？唔好射直升機啊！好啊。使唔使我開燈？我墜位咯。黃子浩你人呢？哦。我喺橋上㗎。啊。黃子浩。救命！我搵唔到直升飛機啊！我搵到啦。黃子浩。咩？咁子浩啊？我拍你先攞去食嘢啦。我食嘢啦。嗰個唔係警察嚟嘅。
拜拜。卡嚟嘅。我哥唔玩喎，因為佢去補習。你去邊啫？唔知。你有冇跳車啊？冇直升機喺度。我救咗你先，我救咗你先。我救你啫，唔係我救你先啊！救你，救我，救你。唔係我都話要救你先。你出嚟啦！我到咗啦。唔係喎，你唔係呢個監獄嘅。係喎，你喺呢個監獄。我嚟緊啦。我喺監獄出邊啦。邊度有直升機先得㗎？哦，咁我兜返個圈先啦。我而家嚟緊啦。我掉頭中，好難掉啊呢度。睇見到我？我想等你。咁奇怪。
喂，喂，你去邊啊？你揸直升機咪得咯。未啊，開咗，跟咗。你人呢？我警察拘捕咗我。No，咁我都，咁你俾我抄咩？監獄內邊。你喺邊啊？你邊啫，黃子豪？你邊啫？出緊。出緊。上架車啊！咩啊？點解啊？你可唔可以俾我醫療公包？你打電呢度嘅。咩啊？上緊嚟，等我啊！
call 咩啊？點開啊？冇。點碌啊？2000幾啊？4000咯。你做乜啊？仲喺度玩緊啊！我都食完好嘅。你做咩啊？你玩緊咩啊？你做乜手扣我啊？做乜手？你哋嗰陣玩 Obby。OK 啊，等陣我領個加碼多多就會玩 Roblox 啊。OK，領水加碼多多。每日另一款遊戲裡面嘅，好玩 Obby 啦。食完嘢啦，可唔可以俾我嚟揀 Obby？我哋啲 Obby 都好有品味嘅。玩咩啊？我嚟揀，我感覺呢個就唔錯，呢個唔錯，呢個唔錯。